咁當然係好興奮啦，同埋能夠同幾位一齊嚟到大馬，我覺得係好似我哋嗰陣時宣傳嗰個時間一樣啊，都係大馬應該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幸運嘅地方，令到我哋呢個劇集咁受歡迎。多謝你哋。好幸運啊，好開心啦！咁希望電影版就真係越快越好啦，係啦，亦都就唔需要觀眾太耐啦。同埋多謝大家睇我哋一片。當然係高興啦。咁啊可以嚟到首先第一集我哋到馬來西亞就攞咗呢個最尾個劇集，希望可以即係之後可以喺香港可以再攞一啲天水圍先嘅電視劇大獎啦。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心願，因為自己本身好中意呢個電視劇，同埋好受歡迎。咁由第一集到而家一集都好受歡迎嘅時候，咁希望獎項攞一段啦。係有冇諗過喺香港都有機會可以攞埋 TVB 嗰個最佳劇集獎？係咪最大嘅願望係攞呢個？我覺得冇問題嘅。好有信心啊！真係。手分答好似有型啲啊嘛。好型，好型，好型。係啊，最佳劇集一定係衝上去蕭二㗎啦。Sure win。Sure win 嘅。好，唔該晒三位，恭喜晒三位。